澳洲墨爾本嘅律師事務所 Slater and Gordon 呢，實在係令我摸不着頭腦嘅。呢一間 Slater and Gordon 律師行呢，係嗰啲不成功不收費嘅律師行嚟嘅。我2012年揾呢一間律師行，就係要告 Deakin University 嗰個臨床導師 Judy Beard 疏忽職守啦，所以令到我個腰骨咧係久病復發，同埋嗰個臨床導師 Jan McCallum 佢嘅暴力行為令扭傷咗我條頸。我去揾呢個 Slater and Gordon 咧，佢個律師咧就竟然咧係建議我係申請呢個，即係佢認為我嘅 case 咧係工傷賠償。我實在非常之不明白，因為我從來都不是 Deakin University 嘅員工，我當時係 Deakin University 嘅學生，而不是員工。有乜理由會係申請工傷賠償呢？另外呢，我亦都好唔明白點解呢個 Slater and Gordon 呢，佢建議我係要求呢個 The Valley Private Hospital 呢係賠償俾我啊。呢個Judy Beard 佢根本就不是 The Valley Private Hospital 嘅員工，佢係 Deakin University 聘請嘅臨床導師，只不過呢間大學借 The Valley Private Hospital 呢間醫院俾佢哋喺度訓練啲學生喺嗰度做實習咁解嘅啫。咁另外咧就係我2010年嘅時候揾呢間 email 電郵俾呢間 Slater and Gordon， 咁我喺呢一度咧都好清楚咁樣寫明，就係我俾人哋2005年運入精神病院嗰度咧，嗰啲醫生喺我唔同意，喺我不同意嘅情況下邊咧，夾硬幫我打咗支針，令到我係頭先我呢一就係打咗支針啦，我都根本冇提到係注射入去靜脈裏面嘅針，但係呢個 Slater and Gordon 呢，佢哋嘅律師回翻嚟嘅信呢，就話我係聲稱係被注射咗一支靜脈嘅針，以致我係點解佢哋我白紙黑字咁樣電郵俾佢哋寫得清清楚楚，佢哋都可以誤解我嘅意思，喺度寫一啲根本唔係我講嘅嘢嘅咧？係咪呢個 Slater and Gordon 佢哋係咪同保險公司有路㗎？